新潮佢哋啲衫係用呢啲咯，跟住都幾靚嘅其實。一出嚟係 T 衫。Please be prepared and watch your belongings. 轉茶嘅都有咩衫？Sayang, pemberhentian selanjutnya stasiun kereta bandara. 一張呢啲單程係70,000，可以俾 cash 有機自己買嘅，不過都係去攤攤買。呢度係完全溝通不能嘅，即係跟人走決定。都幾搞笑㗎，咁係得 Master 俾錢啦，電子支付啦，然後咧佢有 single trip 同埋咩 tourist pass，但係 single trip 咧好搞笑嘅，係冇得 top up，即係可能100、200咁樣啦，係每一轉你去搭車前要去職員嗰度講翻你去邊個站，咁淨係入嗰一次單程嘅錢。跟住之後下一轉回程咧，又要重一個動作，超奇怪。然後係冇得退錢嘅呢張嘢，個價錢係6000，係冇得用完唔用咧退翻，係冇按金呢樣嘢。有啲立黐黐嘅感覺，好濕啊！Pepper Lunch 同鼎泰豐47500，有個唔知乜嘢麵，跟住有碗湯，有杯2次紅茶嘅物體，我完全唔知係咩嚟。
包酸辣醬可以落去撈，單依嘅物體，有啲菇都 OK 嘅。就係呢個商場超級多名牌，你噏得出嘅都有嘅。呢度係20幾蚊廿杯 venti latte，OK 嘅。沿路係勁多炒黃牛啊，嗰啲賣 push 嗰啲嘅。跟住咧係有呢個影相嘅。呢度視覺上會有啲側，同埋會俾喇叭遮到少少舞台。度咧係冇轉插，即係冇 USB 插頭。笑死啊！要喺個電視度叉電啊！又係 cashless 嘅鋪頭啦，即係冇 cash 啦。而家好想問一問有冇得俾 Visa？Visa 係有嘅。國家博物館又好奇怪，又係 cashless 啦，又唔收現金喎，真係撞鬼。然
後 Google Map 話開到4點啦，本身諗住都冇望㗎啦，半個鐘得翻坐啊的士坐成粒鐘啦，跟住去到原來係收8點嘅晚。有分室外嘅展館啦，跟住有室內。腳底勁多骷髏骨，佢話係一個佛嘅像。然後基本上呢度出到嚟全部都係雕像，全部都係啲石像嘅物體。佢呢度咧完全係真係唔知佢係咩玩法。跟住2樓就係珠寶展，佢係完全。佢呢度嘅佈局係有啲古怪嘅，佢又唔話俾你知順路，即係你嗰個參觀路線，佢又冇 suggest 你啦。跟住咧，全部都係啲擺展品咁樣。佢哋都知自己塞車問題好嚴重，巴士站係咁樣啦，跟住咧入面條路專係俾巴士行，就一定唔塞車。香港咧完全等唔到位過馬路呢度。大啲，佢係應該疑似好似燈座上面插咗蠟燭咁樣嘅形狀，應該係。我行咗咁耐，我第一次見呢個行人紅綠燈，你睇下，真係冇可能過到馬路根本。大啲，貓貓都等緊過馬路啊！就係 MRT 嘅站，呢個臨走就落大雨啦，都唔明點解個站咁多人，即係企喺度等停雨啦，即係明明應該都唔係第一日知係咁落雨噶嘛，呢個地方都冇大遮喎。好古怪啊！佢呢個站又冇得 cash 買，其實成件事真係勁唔方便。就叫咗個唔知乜嘢牌，巴黎嘅 feel， 都係少少辣辣地嘅炸粟米。呢啲係咪疑似通菜啊？分唔到雞定鴨？真係唔收咯。呢度都幾多嘢食嘅，其實諗得出都有，即係都 OK 嘅，驚冇嘢食。入面係冇 Starbucks 嘅。
Starbucks 㗎，喺第5個機，5機定4機中間。